嗱，曾經咧，租哥咧就喺幾個月前咧批評一個人咧，嗱而家就可以講啦，唔好講名啦，就俾人釘咗台。咁喺半年前我就批評佢咧，就話有做嗰啲嘢㗎。咁而家佢嘅下場咪釘台咯。佢咧就挑釁我嘅，開名挑釁我嘅，直情講話咩乜主席乜乜成。心諗你係乜水得㗎？你挑釁我，我點會同你講啊？你係乜水啊？你係咩態度啊？我點會睬你啊？你同我傾偈嘅資格都冇，我點會睬你？係咪先？租哥今時今日啲朋友對象傾偈，唔係政府高官就係立法局議員、區議員或者有錢佬。你覺得你呢啲可以同我租哥傾偈？你認為挑釁我，我就會答你？冇可能啊！傻咩？係咪先？電眼報啦，即刻死咗啦，即死係咪先？即係有時有啲嘢唔好以為一嗱有人推一推你，你就即係好似邊個啲個歌咁，屌即係咩啊？講咩歌咁啊？個霸氣歌咁。其實多 Q 餘嘅呢個霸氣歌，係咪先？你而家想紅啦，你又話唔想做 YouTuber， 你自己又整個YouTube 出嚟俾人哋聽。你成日咪矛盾咯？你嗰時又話叫阿劉定堅話唔好爆你乜你個仔啊鬧你唔好咁出名，你又走咗去邵子峰嗰個台嗰度自己上埋做主持添，嘉賓主持添，咁你咪好矛盾。咁如果你話一早你係想出位嘅，冇問題嚇，你想出位冇問題，冇人怪你。我想出位啫，咁冇問題㗎。好似阿門啊、美麗啊，又或者嗰個阿迪啊，又或者嗰個咩嗰個咩姐啊，嗰個嗰個叫咩金毛神叫咩啊？咁你要紅嘅冇所謂，即係好多人即係上去開 YouTube 啊，想紅啊，唔出奇，冇所謂，表演欲啊或者存在感唔緊要啊，有啲人中意呢啲㗎嘛，冇所謂㗎，呢啲係你自由嚟。但係你講一套做一套係唔啱，即係你又話驚人哋知你啲嘢，但你又自己上去，咁你想點啫？所以一集我都冇睇過佢。你覺得佢好正義咩？我唔覺得佢正義嘅。咁何馬係質係老土啊？咁你使乜要去咁樣教佢啫？冇意思㗎，係咪先？即係呢個咩啊？霸氣歌呢個係生嗱，霸氣歌就傳聞喺唔知咩嘅江湖人物啦，江湖人物更加唔可以高調，千祈唔好高調講。租哥識嗰啲江湖人物全部好低調，唔想租哥識嗰啲江湖人物全部喺 YouTube 同 Facebook 喺呢個網絡世界唔會出現，費事麻煩啊！越有料嗰啲越唔會出現。咁租哥唔同啊，租哥唔係江湖人物啊，我就唔係江湖人物。租哥係無聊嘅。